大家好，歡迎你個頻道啊嚇！咁今日咧就同大家講單尋日咧嘅好爆嘅一件事啊！咁其實我尋日就冇乜留意啊，頭先睇得到啊，係好落後啊我。咁好啦，就係大家記唔記得噴池啊？啊，市川市動物園嗰個噴池啦嚇。噴池咧嗱，如果有啲朋友唔知，我略略講一講啦，就係一隻馬騮仔嚟嘅，就非常之可愛嘅，就係一出世嘅時候咧，佢媽媽咧就 abandon 咗佢啦。咁之後咧，佢就當咗一隻公仔咧，係佢自己媽媽，去到邊度都攬住佢嘅。咁而且咧，佢因為俾其他馬騮恰佢啦，所以早排咧就好多人都覺得佢好慘啦，同情佢啦。不過而家咧，佢已經係越嚟越獨立㗎啦，已經大個咗好多㗎啦嚇。咁好啦，仲有啲乜嘢可以上到新聞呢？冇錯啦，就係尋日有條木嘴咧，就竟然，大家自己睇一睇咯喎。好啦，就係尋日喺呢個市川市動物園嗰度咧嚇，大家可以睇到啦。突然之間有個男人咧，佢竟然咧過咗個欄杆喎嚇，而且咧仲戴住個面具啊添，黃冚冚嘅。咁有啲人話咧似檸檬㗎，跟住咧就係着住藍色嘅西裝咁樣嘅。咁其實佢手上邊咧揸住隻公仔喎，而嗰隻公仔咧就係同佢個面具一樣嘅嚇。跟住咧，哇，其實咧〜佢跳咗落去啊！佢跳咗落去個馬騮群嗰度啊！同你講嗰個咁嘅圍牆啦我冇報道好似冇講到幾高，但係大家可以睇到啦，佢真係隨時咧可以跌斷骨嘅。我同你講，佢咁樣跳落去，大家睇唔睇到？嗱，佢跳之前咧已經係好多嗰啲群眾咧喺度，喂咁樣，即係喂咁樣噶，即係叫佢咩事啊咁樣嚇。咁全部人都嘩然嘅嚇。咁佢咧真係跳咗落去喎嚇。同埋一跳落去咧，見到佢嗰個頭套咧係甩咗出嚟嘅，咁就blur咗㗎啦，睇唔到個樣啦。咁但係咧，佢呢個動作係非常非常之危險。好啦，咁其實咧佢跳咗落去之後咧，咁當然啦，有啲人就梗係通知啲職員㗎啦。咁啊即刻咧就有個職員過嚟啦，就帶走咗佢嘅嚇。好啦，咁拉咗佢之後咧，佢點樣講咧？嗱，咁就問佢點解你要咁樣做啊？你究竟想點樣啊？嗱，講真，如果你係嗰啲咩愛護動物協會啊，話想即係你知道之前㗎啦，有啲人就話想釋放噴池啊，或者有人話想買起噴池，或者唔係買起，即係唔想買噴池咁樣嘅。咁如果你係嗰啲抗議嘅人咧，咁你起碼都會拎住個 banner 㗎嘛，但係又冇喎嚇，所以就係唔知佢做乜嘅喎。咁我有啲懷疑咧，其實佢係唔係一個噴池嘅粉絲，咁想送個公仔俾噴池咧因為佢拎住個公仔啊嘛，係咪？或者佢可能有朋友啦，偷偷地喺度錄緊佢，就想條片爆咧擺上呢個 SNS 都唔出奇嘅。咁好啦，即係警方嗰啲就問佢啦，你究竟想點啊？點解你要咁樣做啊？咁佢就咁答喎，佢話：我覺得我冇必要解釋咯，同埋咧我唔覺得我有咩做錯咯，我唔明點解你哋要拉我咯。哇！我心諗呢個人係咪個頭有問題？我諗咋。好啦，咁佢係一個乜嘢人嚟嘅咧嚇？嗱，證明咗佢應該唔係日本人嚟嘅，因為佢自稱啦嚇，佢自稱係呢一個美國人。嗱，點解我講自稱咧？其實講真啦，你一望佢咩樣，應該都略明白到佢係咩人嚟嘅。咁但係美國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嘅人㗎嘛，咁所以佢話佢自己係美國人，唔排除呢個可能性。但係咧，佢個名咧其中一個字咧，我譯翻啦，應該係 Jabari 嘅。Jabari 嘅話咧，有可能啦就喺呢個中東嗰一邊嘅所以唔知啊。唔知啊，我都唔知。總之應該就唔係亞洲人嚟嘅不過佢話佢自己美國人，咁有可能佢係有美國 passport 啦，呢個就唔知啦嚇。好啦，其實咧而家網絡上邊有啲人為咗流量啦咁做好多好奇怪嘅事嘅即係食蟲又有乜都有嘅。咁如果佢真係為咗個流量走咗去跳咗入去影噴池嘅話咧，我覺得都唔出奇嘅。咁自從噴池呢件事咁紅之後咧，其實咧最受影響咧，反而咧唔係噴池喎，係治育員即係啲工作人員點解咁樣講咧？嗱，其實個新聞嘅後半段咧都有講到嘅。而家身為一個動物園嘅治育員啦，其實都承受好大嘅壓力㗎就係因為咧啲人啦就走去呢個動物園嗰度啦，就去跟蹤佢哋
就點講咧？有啲神化咗佢哋啦嚇，又偷拍啊，跟住又就咁抌上去個 IG 啊，抌上去 YouTube 啊嗰啲咁嘅，咁就跟實個自獄完啦跟住又討論人哋嘅外表啦，又用啲 AI 整人哋啲圖出嚟啦咁整啲假情報仲要人肉搜查添。咁好啦，呢個院方啦，院長啦，亦都接受咗訪問，咁佢都話啦，自從 Punchy 即係呢件事出現咗之後啦，咁即係幫手睇住 Punchy 嗰位工作人員啦，都有好多人跟蹤佢啦，偷拍佢啦，直情可能起埋人底咁樣嘅。咁佢就話咧，雖然嗰啲人咧係出於好意，即係意思係佢哋唔係真佢去做呢樣嘢，係當咗佢係偶像去做呢一樣嘢，但係對本人嚟講咧，可能係成為一種負擔嚟嘅噃。即係咁樣講啦，你作為一個工作人員啦你本身人工已經唔高㗎啦咁你工作又好危險喎同埋咧日曬雨淋又要照顧動物喎，咁動物有時啲情緒又好大變化㗎，咁而家仲要俾人偷拍，又俾人網暴仲要整埋啲 AI 假圖咁令到咧佢哋嘅工作咧係更加大壓力嘅。好啦，咁其實我係想話俾大家聽啦即係有啲人咧佢真係越做越過火嘅即係好似頭先嗰位咁樣擒過去個欄杆嗰度跳落去唔知佢為咗Punchy定為咗其他馬騮啦，不過應該都係為咗Punchy㗎啦就令到好多人覺得咧，其實明明都係一間好普通嘅動物園啫，點解要搞到咁樣咧好啦，咁而家咧我又講下另一單嘢啦又係關於呢個日本動物園嘅，又係關於員工咧點樣受好大嘅壓力㗎最近咧喺另一個動物園嗰度咧有隻北極熊咧就死咗。點解佢會死咧？因為本來咧係想送呢隻北極熊咧去另一個動物園嗰度嘅，咁途中咧就要將佢麻醉先嘅，咁點知道咧佢喺麻醉途中咧就死咗嘅，OK？咁後來院方就解釋點解會死啦，就話其實都好難預測嘅呢啲嘢。咁後來咧網上邊咧就即刻好多人喺度評論啦，就好多人指責個院方啦，甚至指責個自獄園啦，公開啲職員嘅資料啦，甚至咧係有呢個網暴嘅。咁職員嗰啲相名全部都俾人放晒上網嘅。好啦，今次事件呢就好多人都擔心啦，會唔會咧有人會有樣學樣呢？因為呢啲嘢咧成日都會有 copycat 嘅出現噶嘛。咁有啲人就驚啦，哇！今次有條友咁樣衝入去動物園啦，跳咗去啲馬騮群入邊啦，咁會唔會有另一個人都係咁樣做咧？咁好多人咧都係驚啦，遲啲可能會唔會有動物受傷啦，又或者直情咧可能動物園要關閉添㗎，所以咧就希望啦就算你幾中意Punchy都好啦，或者你幾中意咩動物都好啦，都唔好搞到人哋嗰個自獄園啦，同埋咧就唔好話做咁多奇奇怪怪嘅嘢出嚟喺度呃流量啦係講真啦，如果佢真係為咗流量諗住拍片上去嘅話咧，你睇完都淨係會鬧嘅啫，你點會讚佢係咪？你咁樣跳落去係咪？你真係隨時唔係話冇命你隨時累到自己不特止啦仲要你真係砸親隻馬騮咁點算咧？係咪？我都唔知講乜好真係。好啦，今日咧都係想同大家講啦，有個癲佬咧搞咗單咁嘅嘢出嚟啦，同埋咧動物園嘅自獄員啦，即係啲職員啦，都俾人咁樣騷擾法嘅。係咯，就想話俾大家聽，俾大家食下花生咁啦。好，今日就講到呢一度啦，我仲有其他嘢做，首先係咁先啦，下次再傾，拜拜。